我哋今日咧又收到一個客人嘅疑問，而我睇完呢一個疑問之後咧，我都覺得真係有影響咩？係唔成立㗎呢樣嘢。客人咧就話佢嚟 M 啦，跟住去染頭髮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上唔到色。個髮型師就話：哦，因為你嚟 M 所以上唔到色。即係我哋女仔嚟 M 嘅時候去染髮，會唔會影響嗰個上色效果咧？都市傳說嚟㗎呢個。其實由我做學徒嘅時候啦，20年前啦，即係問我前輩啊咁樣啦，點解個客人上唔到色嘅？咁佢都答我啊，佢可能月經嚟到或者嚟 M 咁樣樣啦。哦，真係㗎！跟住之後我心諗你咪吹水啊咁樣樣。咁啊經過我長大啦，我而家自己做髮型師啦，亦都有網上好多資訊可以俾我查閲啦。發覺原來係真係吹水嘅，係唔成立㗎呢樣嘢。咁啱可能係個客嚟 M 嘅時候咧，啲髮型師就可能咁樣認為啦，慢慢傳落去啦，傳到我哋呢一代啦，或者之後啲人都會咁樣講啦。但係就有機會你嚟 M 嘅時候生理反應啊，咁可能你個頭皮會容易敏感啦。但係你話頭髮嘅顏色會唔會話染唔到或者上唔到色咧？就絕對唔會嘅。反而你可能賴個冷氣吹住個頭上唔到色，呢個就真係真嘅，有機會。